同大家介紹一間好靚、好別緻嘅屋。屋主係一個陶瓷藝術家，佢利用佢嘅陶瓷咧佈置到間屋咧好特色、好靚仔。除咗個客飯廳好分明之外咧，我仲有一個好有型嘅 open kitchen。open kitchen 當然又有晒我哋成日講所有嘅 equipment 都齊晒㗎啦。有2個小朋友房，其實有3個嘅，不過而家一個做咗姐姐房。當然我哋都有我哋嘅客廁啦。呢個3個房之外咧，就仲有一個偏廳。個偏廳咧有2個好有型嘅法式小露台，同埋再襯埋我哋呢個冇任何扶手嘅樓梯咧，成個 design 非常之靚嘅。呢一層咧就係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咧今次咧超過300尺，咁啊當中包括一個好靚嘅 walk-in closet，同埋呢一個好精緻嘅陶瓷。我成日講主人房一定要有陶瓷㗎啦。啱落呢層咧，我哋有一個好靚嘅套房。呢個套房咧，而家主人嚟用緊呢個工作間。最高嘅地方當然個景係最靚嘅山景。咁但係呢度有個私人珍藏嘅 workshop。成個 workshop 咧，主人咧就自己做翻一啲好靚精緻嘅陶瓷啦。咁同埋我出邊咧仲有個好大露台，露台望住我哋正嘅好出名釣魚翁山，個山景唔錯㗎。全座3層嘅屋咧，咁啊仲有個少少花園啦。咁花園都有成800尺㗎。咁其實你見到嗰啲戶外家私同埋啲花花草草咧，咁證明到屋主咧都好有藝術氣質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或者撳下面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